到 MC 第3條，咁題目呢度 ，two dice are rolled 180次 ，OK。How many times would you expect to get free？咁下邊咧就幫咗你哋噶啦，查字典啦，唔使你查啦。首先係 two dice 即係2粒骰仔啦，rolled 啊嘛，即係擲出去，即係擲骰仔啦。就擲咗幾多次咧？就掟出去180次。咁呢個明啦。How many times 即係問你有幾多次啊？Would you expect 你會預期到啊嘛？呢個係 to get free，即係擲到3同3啊，即係2粒骰仔。第一粒係3，第二粒都係3，咁成句係咁譯啦。咁清楚啦。咁即係問你其實乜嘢啊？問你個機率啦，呢個係。sorry， 問你係預期幾多次嘛？幾多次？唔係機率啊！記住，唔係機率，係問你幾多次啫。咁你打開張 formula sheet 啦，第一版啦，我稱之為張貓紙啦，你要見到啦。咁probability of an event 咁唔係話係講幾多次咩？冇揾機率啊嘛。嗱，慢慢俾耐性先。個鋪排係咁嘅。首先咧，睇下嗰個一個嘅事件嗰個機率係幾多先，就係等於咧 number of favourable outcomes 除以 total number of possible outcomes 啊嘛。就即係話啦，分母係總共有幾多次呢件事件出現嘅次數，而分子咧就係話你想要嘅事件嘅出現次數嘛。咁呢條式咧其實就啱用嘅，點解？俾耐性聽埋先。咁雖然嗰張 formula sheet 咧就冇寫出嚟啊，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係揾預期次數啊，預期幾多次嘛。我哋稱之為一個 expected value 或者 expected frequency 啦。咁係一啲比較高深啲嘢嚟嘅咧。咁 expected 嘅多呢樣嘢點揾咧 ？expected 咩嘢都好咧，總之逢親係 expected 即係預期嘅話咧，就係個概率啦，即係個機率啦，其實係乘翻總次數。嗱，所以點解佢開頭咧呢度就話用呢條公式有用啦？因為我哋係先計概率嘅，再乘翻個總次數咧，就係我哋嘅預期次數，得唔得？咁好清楚啦，而家係咁咧，就首先要分兩個 step 啦，先計到個概率，然之後咧乘翻個總次數，先至得翻個 expected frequency 嘅。咁搞掂㗎咯，其實係。咁所以 step one 啦，就係揾出3嘅概率先啦。咁你擲2粒骰仔啦，咁總共有幾多個可能性咧？全部嘅可能性啊，每粒骰6面啊嘛。OK，咁第一粒有6個可能性，第二粒有6個可能性。咁所以你成個矩陣乘埋總共咪6乘6咯，有36個可能性咯。OK，咁你自己唔明嘅話咧，就試下自己拼出嚟啦。咁小心啦，通常都會棘住去到呢度，即係上堂唔會諗呢啲嘢嘅，你自己計就會諗啦。6乘6定係6加6咧，其實係。咁你要記住啦，因為其實佢係第一粒係6，第一粒有6個嘅6面啊嘛 ，and 第二粒有6個6面啊嘛，咁所以係乘埋佢嘅，而唔係加咯，加就我啊咁解啫，咁就唔啱啊。咁所以咧喺36個總共嘅組合裏邊咧，要擲中33咧，其實即係得1個可能性啫嘛係。咁所以咧就係36%啦，因為分母係36，分子係1啦，因為得1個可能性。咁呢個條即係所謂嘅公式就係用咗喺度啦，呢條式 OK， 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概念好簡單，但係你要計到呢個係計出嚟36咧，其實就唔簡單嘅，好多都會錯咗係用加唔係用乘啦。咁第一部分啫，呢個係因為計咗個概率機率啦嘛，咁但係總次數係幾多咧？要乘埋落去啊嘛係，咁先得到個 expected frequency 啦。咁總共擲咗180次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你就36%乘翻180，先係所得出嚟個 expected 嗰個 frequency 啦，即係幾多次咧？其實係。咁好啦，最後就係埋數你撳機啦，得出5咯，咁呢個就係 A 啦，呢個就係咧第3條嘅答案。